好啦，3.3 quadratic graph 係另外一個題型嚇，咁咧呢度就 find the direction of opening、the y-intercept 同埋 the x-intercept of the graph 嚇，咁啊呢度有幾題啦嚇，咁揾3樣嘢1、2、3。OK， 咁咧就唔似頭先上一題咧有幅圖你睇喎，今次冇圖嘅喎。咁睇 direction of opening 我哋就冇得睇個開口向上向下咧，因為冇圖睇。咁睇乜嘢咧？咁根據前幾版咧，我哋睇過呢樣嘅 direction of opening 咧，就係呢度咧。如果係 A 係正咧，就開口向上笑哈哈；A 係負咧，就喊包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睇翻啦。咁咧就我褪過嚟咯，個熒光幕。好啦。咁咧就第二題、第四題啦，我攞兩題做例子俾大家睇。OK， 第二、第四題咧，咁個 A 咧分別呢度咧睇到係-1同埋3嚇，咁我寫低先好冇？第二題咧個 A 係咧-1，第四題咧 A 係3。OK， 咁-1好明顯細過0啦，3就大過0啦。咁根據我哋前幾版咧嗰個理論咧，我哋就知道咧 A 係細過0咧，就應該係喊包，所以我哋就要答 open downwards。OK， 好啦，咁咧而第四題咧 A 係大過0咧，我哋知道係笑哈哈，咁所以就 open upwards 嗱，咁起碼識串呢兩個字嚇。OK， 好，咁就呢一個咧就係 direction of opening。好啦，輪到咧2啦，咁2咧就係問 y-intercept 嚇，咁咧之前咧我都教過 y-intercept 咧，其實就即係 x 等於0嘅地方嚇，因為集到 y 軸嘅位置，咁我哋可以溫一溫嘅。咁你集到 y 軸嘅位置咩意思咧？喺一個咧坐標裏邊咧嚇，如果一幅圖嚇，舉例嚇咁樣咁樣。OK， 咁咩叫做y-intercept 咧？就係集到 y 軸嘅位置，即係呢個位置。咁呢個位置咧 x 咧係必須等於0嘅嚇，個 x 過一段嚟咧對翻上嚟一定係0嘅。咁 y 係幾多就要揾啦，咁佢就叫做 y-intercept。所以我哋咧最簡單就係 put x 等於0落去呢度，同佢落去呢度。OK， 咁咧好簡單，草稿做一做，你睇下咯喎。咁咧你諗下啦，但係個 x 等於0落去嘅時候咧，第二題咧咁就即係咧 y 咧就會等於咧負0嘅2次加2乘0減1，咁啊 y 就會等於1，所以好簡單咧。對唔住，負1嚇。咁點解啊？因為呢度0，呢度0咪就咁減1咯。咁所以就可以答翻人哋咧y-intercept 啦，記得一定要寫清楚啊，唔好就咁寫 y。y-intercept 咧就係等於剛剛個數字負1。好啦，咁同樣第四題咧又係啦，第四題我又代咧 x 係0落去咯喎，正如頭先講 x 係0代落去咧。咁 y 咧就會等於3乘0嘅2次減0再加2。好啦，咁即係 y 又會等於2啦，因為前邊零晒，所以 y-intercept 咧咁咧就 exactly 咧就係等於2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咧但係咧如果你醒啲咧再望清楚咧，你發覺咦前面全部代0，呢個負1呢個2其實係咩嚟嘅咧？放大啲你睇下咯喎，其實咪就係呢個負1。呢個2咯，所以換句話講，第日揾 y-intercept 咧好簡單㗎，你直接將呢個 constant term 抄落嚟就係 y-intercept 㗎啦，甚至呢個代嘅步驟都可以慳翻。呢度都係啦，直接將呢個 constant term 2抄落嚟就係 y-intercept 㗎啦，咁呢個代0嘅步驟亦都可以慳翻。OK 嚇，咁當然你係都要代都 OK 啦，但係咧 y-intercept 可以咁簡單嘅。好啦，咁咧跟住咧就要咧讀呢個x-intercept 啦。呢度咧就問 x-intercept 啦。咁咧正如頭先咁畫出嚟啦，一個坐標，咁咧條 curve。咁咩叫 x-intercept？x-intercept 就係咧集到 y 對唔住，集到 x 軸個位置啊。咁集到 x 個位置咧，你發覺咧佢個 y 嗰段嚟咧必須要係0㗎。OK， 咁因為咧 y 係管個高低啊嘛，佢係0咁高啊嘛嚇，咁所以呢個一定係0。即係我哋記住咧 x-intercept 咧，第日我哋就睇 y 等於0。OK， 咁咧所以咧褪翻上去做俾大家睇咯喎 ，y 等於0嚇，記得要做。OK， 好，咁 y 等於0咧嚟啦，咁啊我哋做第三項 x-intercept。好啦，咁啊要代 y 等於0。好啦，第二題呢度第二題 y 等於0，呢個位代0落去。OK， 咁所以就0等於負 x 2次加2x 減1。OK，
另外啦，第四題咧 y 代0，咁啊0等於呢堆嘢嚇，咁咧我寫低先，0等於3x 二次減 x 加2。好啦，咁咧要揾 x 咯喎，好似頭先咁代 x 係0就揾 y，今次代 y 係0去揾 x。OK，咁點樣揾咧？咁咧嗱，你呢個咧應該熟口熟面噶啦。你見到呢一嚿嘢咧，應該好快脆咧，就用 Formula 01去撳到 x。咁有時一個，有時兩個，有時冇㗎。OK，咁可以試一試撳一撳佢先嚇。好啦，撳完計數機之後咧，出到咩結論咧？呢度咧應該會出到個1嘅，左手邊呢題第二題會出到個1嘅。咁即係換句話講咧，嗰個 x intercept 咧就應該等於1啦。咁我寫低個答案先 ，x intercept 咧就等於1啦。嚇，OK，咁啊即係話集到 x 軸1點啫。好啦，但係第四題咧，第四題你發覺撳機咧，咦一撳之下咧，唔係你撳錯嚇。如果你撳Formula 01，你出到 error 㗎，即係撳唔到 x 㗎。撳唔到 x 咩意思啊？其實咪即係冇 x intercept 咯。咁我哋就可以答翻咧 error 咗，因為 error 咗揾唔到 x 啊，所以就 low x intercept。OK 嚇，咁我哋有啲咁嘅情況㗎。點解咧？嗱，即時咧試下畫個圖俾你睇下喎。嗱，好似第二題咁啦，第二題係喊包圖啦，係咪？咁又得一個 x intercept 啦，咁可能就係咁啦。咁咧我試下縮細啲畫俾你睇下嚇。有機會咧，又要喊包，又要得一個 x intercept 咧，咁可能幅圖咧就會咁啦。喊包，但係咧對唔住，係啦，咁就得一個 x intercept 啦。OK，好啦，而第四題咧。low x intercept 喎，咁 low x intercept 有咩意思咧？嗱，留意咯喎，第四題咧呢個我哋做到係笑哈哈圖喎，但係咧冇 x intercept 喎，咁笑哈哈冇 x intercept 咪即係可能係咁咯，可能個圖咧就會係咁咯，咁佢完全咧就掂唔到 x 軸，咁所以計到冇 x intercept 係好正常㗎，而唔係計錯數嘅。OK，好啦，咁咧就全題題目咧就喺呢度啦，完結。